嗱，第一啖食落口咧，就真係啲腸粉唔係碎嗰種嘅，好綿好滑嘅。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、我都唔怕講啦，點解佢會用呢種肉片？但係艇仔粥咧，之前都講過有個問題咧，就係、擺耐咗會變到好結嘅，係咪？隔走啲咁多周記呢度仲要關埋門咁喎。以前都仲有茶餐嘅，依家冇埋咧，唔知點解。呢度嘅交通條件又非常之好，因為再行多5-6分鐘咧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晨啊！我而家所在位置西村地鐵站。咁今日嘅影片咧，又係會因應觀眾嘅要求，過嚟呢邊拍攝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。同樣地，我又未食早餐，咁咧呢度就多好嘢食啦嚇！我先頭出嚟嘅地方咧，西村地鐵站 B 出口，我要過對面華盛小食店粥粉麵食早餐嘅。嗰度啲腸粉據說又係一絕嘅，喺度過馬路。咁至於鏡頭呢個正前方行過去咧，就係同德圍嗰個方向㗎啦。咁啊，哇！嗰啲人趕住翻工喎嚇，好趕時間喎。咁係啊，呢邊咧係好多居民喺呢度附近居住㗎。咁咧，所以人氣亦都會非常旺。咁同埋以前喺呢度經常會塞車嘅。咁因為咧，我外婆曾經喺同德圍裏邊住過，我都有一段時間過嚟呢度陪佢住過嘅。咁亦都我記得好似曾經嚟過呢個小食店食過嘢嘅，但係都係好耐之前嘅事嘅啦。嗱，呢度咧以前就係、巴士站，好似係4號車，我唔知有冇記錯嚇。咁而家就變咗地鐵站。我咧就點咗嘢食啦，同大家睇下餐廳裏邊嘅環境啦。咁因為已經有唔少同學仔可能已經放咗假，咁所以就客人睇上去並不太多，因為其實咧餐廳環境係比較大嘅，坐得又闊落啦，又有冷氣啦，又有風扇啦，真係幾舒服喎。同埋咧超級就腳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嘢食就到咗啦。第一個咧就係呢個佢哋最受歡迎嘅牛肉腸粉，咁價格好老實講下，真係唔平嘅，13蚊一碟。咁另外咧，我就再點多咗一碗粥，呢個係艇仔粥嚟嘅，16蚊一碗。呢個睇上去啲料啊齊喎。咁我就先從腸粉開始食起啦。咁佢哋係用基拉嗰種嘅，即係唔係布拉啦嚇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係有放蔬菜嘅，但係咧佢就唔係話嗰種我好討厭嗰種咧，成條生菜塞喺裏邊嗰種嘅，佢就唔係嘅。嗱，暫時夾起身咧，睇上去作為一個基拉嘅腸粉咧，佢又唔會話好容易碎嗰種，我最怕嗰種嘅。你唔係布拉腸冇問題嘅，我接受得到，邊有咁多布拉啊？係咪先？但係如果嗰種好容易碎嘅咧，我係1點兒都接受唔到嘅。我可能喺我邊買粉嘅，呢啲咧就自己開粉嘅。因為咧喺啱先拉腸粉嗰度咧，我都見到佢哋有個磨腸粉嘅機啊，但係就唔同話嗰種擺門口啊、好大部啊、石磨嗰種嘅，但係就肯定係自己磨嘅粉咯。試下腸粉先。嗱，第一啖食落口咧，就真係啲腸粉唔係碎嗰種嘅，好綿好滑嘅。但係有個小問題咧，就係、我都唔怕講啦，點解佢會用呢種肉片？但係咧佢就唔係嗰種我哋平時喺市場買嗰種咧牛肉片啊，醃到好勁嘅。佢呢啲應該我估係用啲比較好嘅牛肉自己醃啊嚇，唔排除。但係如果咧係肉碎咧，咁更原味嘅。不過咧有時候話牛肉啊做肉碎嘅話咧係好容易搭埋一齊嘅。各取所需啦嚇，但係最令我意外咧就係佢嘅個腸粉豉油啊，哇！好鮮好甜啊，好鮮好甜啊，好似從前個順德人蒸魚豉油嗰種嘅，就係呢個。咁同埋咧，我啱先聽到有個靚仔叫啊，早知我都咁嗌啊！腸粉加底加蛋，應該係加多5蚊雞嘅啫，咁20蚊一個條腸粉就好，因為咧而家食粥咧係有啲壓力嘅，所以我都要擺一擺先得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哋嘅腸粉皮真係冇得彈啊！至於就係失色少少嘅就係個肉片啦，講牛肉片啦，但係咁都唔少嘅喎。
有時候咧，如果打碎咗個肉或者叫免治牛肉咧，佢可能有啲鋪頭為咗節省成本咧，係會擺好多唔同嘅其他肉落去嘅。咁啊，成件肉片咧就有咁嘅好處，你大不了醃佢，咁都係好正常噶嘛，硬到咬唔開唔得噶嘛，份量超多㗎，真係幾好。咁你話13蚊貴唔貴就見仁見智啦，起碼有3蚊雞係喺個地鐵站隔離呢度俾咗佢嘅。我哋省城腸粉做法就係咁嘅啦，唔算話太多其他嘅嘢加落去嘅，咁啊近年就有加咗蔬菜啊嚇，但係咧都係以甜豉油為主，唔落蒜頭粒嘅。落蒜頭粒我 OK 嘅，但係咧我就真係接受唔到嗰啲腸粉會太碎，同埋佢會落錯嘅。嗱好啦，腸粉啊食完啦，接落嚟咧就到艇仔粥。艇仔粥就多料嘅，咁但係艇仔粥咧之前都講過有個問題咧，就係擺落咗會變到好結嘅，係咪？就呢種狀態。咁但係咧食艇仔粥應該係要咁嘅，因為以前啲人食艇仔粥咧係真係當夜晚黑飯食㗎。咁啊睇艇仔喺珠江邊，咁啊要一碗艇仔粥啊，夜晚頂下肚餓嘅。咁所以咧艇仔粥多料結係正常嘅。可能係因為一道宵夜嘅食物喎，所以咧好鬼熱啊！咁啊粥都係熱嘅，佢艇仔粥啊更加熱啦，因為夜晚食㗎嘛，冇乜所謂啊嚇。因為呢個粥咧係生滾㗎嚇，嗰啲配料擺晒喺台面，然之後揸住個棒咁樣現場滾，就唔係話點樣畢出嚟啊，冇嘅冇嘅。咁所以咧佢有少量嘅薑絲咧，調翻啲味出嚟，好好。可能附近近市場啊，所以咧佢就唔會話成本太貴啊，啲料夠新鮮。不過咧坐咗喺呢段時間，我發現嗰兩個姐姐咧老細啊，唔知係咪老細啊，超級忙，踢晒腳做到啊，又要執袋啦，又要煮啦，又要收銀啦，哦。基本上咧就係咁啊！我哋廣州人嘅早餐咧就係咁啊。如果到夏天咧會更多食粥嘅。咁有觀眾就問點解呢排食得咁清淡？鬼咩？之前唔舒服搞到有好多計劃都冇辦法推行到。我仲想去好多地方，想最起碼可以去順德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冇辦法啦，只能係清淡飲食，連乳鴿都淨係咁食一隻嘅陰公。咁啊好啦，到今日咧應該就已經係100%好翻啦。我繼續食粥，食完粥之後咧再帶大家去附近行下。咁啊有2個地方觀眾係要揾嘅。我哋揾完之後咧，如果就腳可能會去埋第3個地方食埋再講。嗱，我啊食飽飽啦，咁食飽飽咧就可以帶大家周圍行下。咁啊再嚟咧，以前同老婆嚟呢邊啊，都係會行市場比較多嘅。咁啊原來咧呢度真係好多市場嘅。譬如面前呢一度就係啱啱我哋小食店隔離咧，呢度小食店啊嚇，就喺呢度，咁你又可以揾到一個市場嘅咯喎。呢邊啲市場啊真係多，喺前邊往右轉又有一個市場。咁啊而且咧都唔細，唔似我哋上一集咧去到醫國後街嗰度咧，嗰度冇市場啊。市場一多價錢咪平啦，係嘛？大荔枝啦貴味啦，10蚊雞咋係嘛？後邊又有豬肉賣啦。只可惜咧，其實呢邊啲餐廳並不是太多，遺憾啲啦嚇。可能係翻同德圍會多啲。呢度就係市場啦，幾熱鬧㗎都，而且咧仲要係半戶外呢種嘅。咁啊廢話少講啊，我而家要去揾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，其實就好近嘅啫。其實咧就喺呢度面前往前行，咁就會到㗎啦。咁啊，而家觀眾要揾嘅地方咧，就變咗個地叫做彬彬百貨啊，環市西路80號。我哋繼續往睇下邊個方向行先嚇。我估應該喺嗰度行過去嘅。呢度我估應該喺呢度行過去嘅。哦，呢度我嚟過啦，同老婆之前曾經嚟過幾次買餸嘅，有呢種半戶外嘅市場啦。觀眾要揾嘅地方大概可能喺呢度出去嗱，冇錯啦。咁啊，環市西路80號西村地鐵站 C 出口，哦，就係呢條路仔。嗱，除咗有魚賣，又有光雞啦。咁啊，再嚟睇見呢一棟樓，大家睇唔睇見？呢度咧好多有家裝店，睇呢度屬於荔灣區嘅。咁啊，越秀區會做得更好嘅。
荔灣區因為佢可能佢有啲屋咧，啲地基啊唔係咁規範啊，唔係咁按標準做嘅，咁所以咧加裝電梯咧就冇咁多，但係咧都越嚟越多啦，比例越嚟越高。幾個位置加裝咗電梯喎，咁啊極有理由相信咧觀眾住嘅地方咧就喺前邊，呢度叫長寧街2號。嗱，跟住阿姨往前行，咁應該差唔多就會到㗎啦。咁就係喺長樂後街附近嘅，呢度仲係叫長寧街。睇下上邊我後邊好多，我見到都係有加裝電梯㗎喎。呢度又整緊添啊！呢個係新嘅，仲要係咁加裝咗電梯之後咧，老人家上上落落又方便好多啦嘛，係咪？又唔使淨係一日屈喺屋企，可以落樓行下。呢度又有菜賣啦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俾我揀咧，西村係好住過人民北嗰邊好多。甚至乎仲有呢啲擺喺路邊賣嘅菜心啦，4蚊咋，真係抵玩啊！咁繼續往前行，應該就可以去得到觀眾住過嘅地方。咁至於喺呢度行翻出去咧，就已經係環市路㗎啦。咁應該叫彬彬百貨嘅一個地方嚟嘅。環市西路80號，我唔知喺呢邊定係外邊啊。我哋行到再講，因為呢度我見到門牌咧都仲係長樂社區嘅。不過唔緊要，我相信觀眾以前咧應該喺呢度生活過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嘅嚇。咁如果係外邊嘅話咧，唔排除會係呢一棟嘅喎。嗱，後邊又有加裝嘢，話呢一片咧實在多，實在多。錯，就係呢度啦，彬彬百貨。咁我已經揾到啦，上邊仲寫住國泰民安，一步之遙出翻去就已經係環市西路嘅嚟㗎啦。就係呢度。觀眾以前住嗰間屋咧係獨立屋嚟嘅喎。而家已經變咗一個小賣部啊，士多仔啦嚇。咁佢同隔離嗰啲住宅樓就唔同嘅，嗰啲係起咗電梯啊。呢度就係呢度，2層樓高有天台嘅，定唔知3層咧？可能同後邊連埋一齊，勁咯。但係仲有個問題咧，就我而家搞清楚啦。佢呢個門牌上邊寫住都係80號嘅，咁所以亦都唔排除咧觀眾以前住過咧會係呢一棟樓㗎。基本上就係咁樣啦嚇。要睇佢離開咗廣州幾耐啦。如果唔係好多年10年8年嘅咧，係呢棟高樓都唔出奇嘅。就係咁啦。佢應該有8層樓高，即係似我哋嗰啲房改房住宅樓嗰種樣咯，咁但係咧好處就係呢度見到塊牌寫住長樂社區，喺呢度行過去市場咧1步之遙嘅啫，非常之方便。門口仲有洗衫鋪添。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原來呢一棟樓咧係成棟樓可以望住環市路嘅。就係呢一面啊。咁我相信呢一面橫掂都係80號啊。我哋行前啲睇下就知啦。可能觀眾以前住呢度樓上啦，未必係嗰個鋪頭仔，都唔出奇嘅嚇。而且咧喺呢條路一直往前行咧，就可以去到第2位觀眾要去嘅地方啦。所以我哋會沿住環市路呢度一直往前行嘅。呢度已經係82號啦。咁即係啱先後邊嗰棟咯，呢度82號。又有呢啲蘭州拉麵鋪啦，隔離呢度唔知賣咩㗎啦，檸檬茶，但係已經冇做啦。呢度係一啲地鋪嚟嘅。仲有泰國菜啦，但係睇上去都係冇做，唔知點解嘅。環市西路即係西村呢度咧，嗰啲餐廳咧唔似我哋翻到去西關咁集中㗎嚇。呢度就又有一個長樂社區入口。咁如果我哋要去翻啱先嗰度咧，其實行呢度應該可以去得到嘅。好啦，相信呢位觀眾咧可以滿足到我俾佢嘅答案啦。而家咧係朝頭早8點8個字，8點40分啦。好多人就趕住翻工㗎啦。嗰啲外賣小哥就送貨啦。同埋咧近日應該係從7月份開始咧，廣州就有新政策出台，嗰啲電動自行車咧係要規管啊。最合適嘅咧應該就係呢一種啊，呢一種，所以爭啲認唔到。個保安叔叔踩住嗰種咧，其他改裝過都係唔得嘅，見到咪罰咯。咁所以各位觀眾翻到嚟廣州如果喺條街度行之前咧，就真係要好小心嗰啲電動自行車。咁而家規管力度強咗啦，咁始終肯定係會少咗人唔守規矩嘅。都係一件好事嚟，對於翻到嚟遊玩嘅遊客。而且最大嘅問題咧，嗰啲電動自行車到夏天咧，因為佢電池係比較質量比較參差不齊嘅。
好多時候咧係會嘣咁樣，咁就好弊一件事。即係你話撞親人，固之然係唔好啊，但係都也就係撞親人，你一嘣咁咧就係社會事件嚟，好麻煩嘅。咁啊，所以規範啲係好啲嘅。我哋繼續行啊，面前大概呢個位置咧就叫做黑沙啊，對面啦嚇。因為點解會認得咧？就係呢度係可以見到下邊呢條鐵路嘅。咁啊，呢條鐵路咧之前亦都帶大家行過啦。不過咧就喺裏邊咧可以兜翻過去西華路嗰個方向嘅。咁啊，嗰個應該係糧食倉庫啊，我唔記得係咪都喺裏邊嘅。咁啊，嗰邊咧就叫漢橋，嚴格上嚟講咧，呢邊就唔算漢橋嘅，但係咧就係叫做黑沙啊，克服個克啊。咁至於上邊咧就係內環路啦。每一次我同個老婆咧去芳村買餸咧，必經之路就係行上邊嘅內環路㗎啦，快好多㗎。話說呢度附近咧有好多批發市場嘅，其中一個咧就賣鞋啊。咁啊，以往啊對面都有好多啊，但係我而家嚟到呢度咧見到關晒門喎。咁可能我都唔知點解啦嚇。總之就係關晒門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對面全部關晒門？我見到前邊仲有一間開住嘅。咁至於呢度咧，又發現有一個海鮮酒家準備開張大吉喎。咁啊，唔知有冇機會可以同我老婆過嚟試下啦。咁啊，再嚟咧，嗱呢度就有好多一紮鋪頭啦。我記得以前啊，曾經有一段時間我話仲喺外婆嗰度住嘅，有時候坐車經過呢度咧，見到都幾混亂嘅管理。咁好多賣嗰啲叫做咩啊？麻雀用品啊，魔術用品，其實講難聽啲就係老千嘢啦嚇，係真係有嘅。不過而家咧全部變晒呢啲麵包鋪啊、蒸包點，好多打工仔咧嗱，好似前邊嗰個戴住頭盔個靚仔定靚女啊，咁啊朝頭早買份早餐，咁啊翻去公司工位慢慢食㗎啦。咁啊，甚至乎有啲外來務工者啊，仲要坐喺度食添。咁其實咧好多時候我同我老婆都係咁嘅啫嚇。嚟到呢度咧，又見到另外一個賣鞋批發比較多嘅地方啊！我講清楚先，我先頭所講嗰啲賣鞋咧係唔對零售㗎。咁呢一邊就話冇開門嘅，嗰邊睇上去都幾旺喎。尤其咧做呢啲生意啊，唔係話要人來人往先係好㗎。一個電話咧，可能都做到大生意嘅，只要佢有現貨嘅話。咁啊，我哋繼續往前行嚇，繼續往前行就會去得到觀眾要去嘅地方㗎啦。嗱好啦，附近咁啊，亦都帶大家睇過啦。咁啊，接落嚟下一個環節咧，我哋就會翻去西長地鐵站嗰度。因為呢度附近都有兩個地鐵站啊。第一個就係先頭我哋出嚟嘅西村地鐵站，另外係西長地鐵站。咁嗰度會更靠近東風路嘅。其實兩個地鐵站係好近嘅。如果識路嘅話咧，喺裏邊有啲巷仔兜嚟兜去咧，係可以正常過得到去嘅。咁我哋睇情況啦，我哋可能行小路過去，行小路過去。嗱好啦，我哋又翻嚟呢度咯噃。華盛小食店就啱先我哋食早餐嘅地方啦。睇下大多數都係啲老街坊啊，買條腸粉走嘅。因為附近飲茶嘅地方確實不多，所以呢啲小店係有佢一定嘅市場嘅。咁我哋會經過廣雅路過去嘅。咁啊呢度大家睇下呢度啊，自從咧地鐵8號線同5號線嘅交換站咧西村呢度開通咗之後咧，超級多人啊！今朝我坐地鐵過嚟嘅時候咧，見到地鐵站非常多人。咁係啊，如果講到換乘地鐵嘅咧，一個呢度一個公園前火車站係我哋經常會去得到嘅。呢度咧就係有好多老街坊喺度住嘅，哇！呢度仲要咁樣封住嗰啲周記警察咁嘅喎，好鬼得人驚嘅。呢度就係巴士站啦周記呢度仲要關埋門咁喎。以前都仲有茶餐嘅，依家冇埋咧，唔知點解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就又會去到另外一個市場，應該叫西村市場吧
好大嘅呢個市場。咁啊同埋啊之前經常會嚟食嘅富記魚蛋粉，亦都喺前邊。咁當然啦，裏邊亦都會有好多唔錯嘅小食店嘅，就唔係淨止富記魚蛋粉嘅啫。有機會再帶大家試下啦。嗱，呢度就係以前嘅巴士總站啦，而家就封住咗、圍住咗。至於我哋面前呢度啫，就係荔灣區中醫院啦。咁啊，疫情嗰陣都幾緊張㗎。咁啊，但係而家咧就梗係冇嗰陣咁離譜㗎啦。不過咧，因為可能附近住嘅長者比較多啊嚇，所以咧其實大家見到啊，好多老人家喎都係咪？呢度就係荔灣區中醫院嚟，中醫院開啲藥咁療養下都係好嘅。嗱，呢度就係掛號問詢嘅地方，可能佢哋裝修緊啊。所以咧，哇，搞到都幾亂糟糟嘅，但係仲臨時藥房要去前邊攞藥，啲病患就坐晒喺呢度啊！真係需要啲時間啊！繼續往前行，喺鏡頭呢個方向入去就可以去得到，應該係環市西路小學啊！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因為之前咧亦都幫觀眾入去揾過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。咁啊，呢條路咧就前邊呢一部分係比較好行嘅。大家睇見啦，好多樹蔭啊，好多居民樓啊，又有士多店啊，又有小食店嘅。但係去到後邊嗰部分咧，就相對冇咁好行啦。嗱，你睇下藥房咧，仲搬埋嚟呢度添喎，唉，真係陰公喎！即係如果你話有啲隻腳傷咗啊咁咧，要過嚟呢度攞藥就真係攞命，唉。不遠咧，我哋又翻到嚟接近西場地鐵站嘅地方啦。咁咧喺呢個地方，大概呢個地方咧裏邊咧就係廣雅中學嚟㗎啦。唔係，應該係呢個地方先啱啊！呢個地方。咁咧，我哋會繼續往呢個方向行過去嘅，因為觀眾要揾嘅地方咧就喺前邊嘅啫。咁啊，至於我左手邊呢度咧，就係我先頭所講嘅漢橋啦，就係要橫過東風路嘅。咁至於呢個咧，廣雅中學咧就勁啦，係廣雅實驗學校。咁之前係私立學校嚟嘅，好似喺剛剛舊年嘅時候咧，就已經變成公立㗎啦嚇。詳細資料以實際為準啦。至於呢個位置咧，就真係仲繁忙過過馬路啊、龍津路啊嗰啲電動自行車咧，就係要喺呢度上橋嘅。咁我哋繼續會往前行，觀眾描述嘅地方咧係和平新村南嘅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就會到㗎啦。咁至於上邊咧，其實就係東風路啦嚇，一路往前行咧就已經可以去到東風西路。嚴格嚟講，其實呢度都係東風西路嚟嘅。我哋會喺呢度行入去嘅。咁喺呢度兜兜轉轉就可以行啲小路去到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㗎啦。不過我哋而家行緊呢度叫咩路咧？我都睇唔到啊！咁咧，但係我哋係會經過一個叫西市新街嘅地方嘅，就再帶大家睇下呢度嘅風景啦嚇。咁啊，同先頭我哋去到上一個觀眾要揾嗰度咧，呢度咧有新加裝電梯就並不多，而且睇上去嗰啲屋咧更舊嘅。咁但係咧，小食店當然都係有不少嘅，而且睇上去呢啲屋咧應該都係當地居民住嘅。就都有一段歷史㗎啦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啲咁，雖然冇話翻到去西關嗰啲西關大屋咁古舊，但係咧，我覺得都算係第一代住宅樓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你睇下上邊啊嚇，1、2、3、4、5層樓高㗎咋，咁同埋咧有啲仲係木嘅窗口嚟嘅，咁啊點解咧？因為附近啊。真係算得上係廣州工業咧其中一個發源地嚟嘅。附近又有
水泥廠啦，又有發電廠啦。咁當然呢啲都有不少啦，唔講全部，都已經搬走咗㗎啦。咁仲有啤酒廠啦嚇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，喺呢個方向轉過去，我哋面前行緊呢度就叫西市新街啦。至於我左手邊呢度，大家見到好多就係呢啲係嗰啲電動自行車充電位嘅地方嚟嘅。咁因為如果你擺喺屋企裏邊充電嘅話，萬一失火係好麻煩嘅事，佢係滅唔到㗎，即係救唔到，唔係攞水淋就得㗎，佢會一路燒完先得㗎。咁啊，至於呢啲咧，佢就俾嗰啲車主喺度插住充電，咁各取所需咯，嗬。咁我哋繼續往前行。至於面前呢度咧，西蕉公園，又係呢啲舊式社區喎，又有呢啲鋪頭仔食早餐啦，居民樓啦，比較舊嗰種感覺啦。其實我好中意呢啲屋，覺得只可惜佢哋就真係冇電梯咯，好多都係冇條件或者唔願意加裝電梯。呢度嘅交通條件又非常之好，因為再行多5-6分鐘咧，就已經係地鐵站嚟嘅。咁喺度住嘅好處咧，就係夠安靜，但係又有地鐵。正所謂旺中帶靜就係咁啦，唔似話一啲大型社區咧，好多人嗰種嘅。咁我記得我以前曾經有一段時間都係行過呢度嘅，因為嗰陣仲喺荔灣路翻工，咁然之後5號線開通咗咯，咁我坐地鐵翻屋企啊嘛，就會行過呢度嘅。咁再嚟睇下上邊啦，呢度又有一啲有新加裝電梯，但係正如我先頭所講咧，都係啲稍為新少少，又未到先頭嗰啲咁舊嗰啲屋咧，先至有價值加裝電梯。佢好似面前呢啲咁咧，只有5層樓高咧，佢哋係冇必要5層樓硬上去咪算咯，係咪先？咁喺呢度住咧，大多數都係老廣州嚟啊，外來人口會比較少。咁喺呢度附近外來人口咧，可能都會翻去上一個地方幫觀眾揾屋嘅地方嗰度住嘅。咁因為嗰度近嗰啲批發市場啊嘛，哇！再睇下呢啲屋係咪？呢度係和平南10街。除咗後邊呢一種比較舊嘅屋咧，仲有呢種仲勁喎。個屋頂係三角形嘅紅磚外牆嘅。咁當然我唔知道觀眾以前曾經係住邊間屋啊，佢亦都冇描述過。咁我亦都帶大家喺附近呢度行下。呢度和平南8街9號，就係呢棟咁古舊嘅屋啊。至於對面咧就稍為新淨啲咁多啦嚇。就係呢種可以加裝電梯嘅屋，又或者好似呢一種咁咧，都仲係石米外牆嘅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仲有一個市場，我同佢老婆都經常會去嘅，都幾喜歡嘅，半戶外嗰種。咁所以咧喺度住咧，除咗有啲舊樓係冇電梯以外咧，其實都住得幾舒服嘅，樹木又夠多，又近地鐵站又有市場，係咪？又唔會話有翻到去龍津路啊嗰啲咁逼逼夾夾嘅感覺，就係冇電梯嘅，其餘一切都幾好啊！哇！嗰啲叔叔啊喺度捉下象棋啊，打下啤啊咁悠悠閒閒又一日。呢度和平南6街10號，繼續往前行就已經地鐵站㗎啦。咁所以我帶住大家喺呢度行下睇下。之前都係經過居多嘅啫，行到入嚟確實機會並不太多。有啲樹木幾足，就算今日咧天氣熱到咁啊，而家已經出咗黃色高溫預警㗎啦。其實喺度行咧都唔會太辛苦。如果你去到珠江新城咧，就真係攞命嘅。甚至乎仲有啲小朋友跟住佢婆婆或者嫲嫲啦喺呢度玩啊，幾開心，湊孫啊嘛，係咪？因為已經放暑假啦。咁至於面前呢度就係風雨亭啦，原來就喺呢度。每一次我都係經過外邊嘅時候，見到風雨亭3個字嘅，咁原來裏邊係咁企理嘅噃，嗬！慢慢都諗唔到，仲有一個檢驗核酸嘅地方添啊。不過已經冇用㗎啦，你睇下啲殘就知啦。嗱，再嚟睇下呢邊，樹木又夠多，前邊呢又有加裝電梯，幾好啊！
嗱，喺度行咗簡單一段時間，我發現其實原來加裝電梯比例都比較高喎，唯獨就係嗰啲5層樓高咧，佢肯定唔會加嘅。嗱，好似面前呢一棟咁啊，9層樓高咁咪加咯，係咪先？始終咧真係老人家住得比較多咧，係有咁嘅需要。後生嗰啲廿幾步就上咗去啦，咪當減肥係咪先？老人家唔得嘛。面前和平南9街，咁我相信咧我應該都可以滿足到呢位觀眾嘅願望啦。喺和平南社區呢度行下，咁喺呢度正如先頭所講啊，行翻去個地鐵站非常之近。係好方便嘅，如果我冇記錯，應該呢棟樓後邊就係啦。不過即使唔係，都唔會爭得太遠嘅啦。咁啊，呢度已經係仲做緊新加裝電梯嘅工作啦，係咪？好快手嘅佢哋，因為有好多公司咧係會做呢一門生意嘅。亦都會有好多面前呢一種小食店啦、街坊生意啦，喺地鋪度做啦。面前就係西郊公園啦，應該冇記錯吧嚇。咁我哋都帶大家過去睇下嘅。呢度老人家神魂好，因為始終咧天氣太熱啊，你成日坐喺冷氣房下邊係並唔係一件好事，落嚟出下汗先得㗎啫嘛，係咪先？西郊公園啲樹木幾多幾靚，係咪？我都嚟過嘅，但係好少會喺呢個門口入㗎。咁佢呢個公園咧就同廣州其他大多數公園都一樣㗎啦，係唔收費嘅。咁啊，所以咧老人家過嚟打下躉啊，但係咧又會有保安哥哥看住，唔會俾人喺度搞到烏煙瘴氣亂七八糟嘅。咁啊，都係老人家傾下偈啊，又或者湊下孫啊，跳下廣場舞啊。咁啊幾好啊！西郊公園確實去到大概3-4月度啦，大概3-4月度啦嚇。呢度咧仲會開滿木棉樹啊，但係好似唔喺呢個位置，喺後邊嗰個位置，甚至乎呢度仲有個水塘添喎，嗬，池塘嚟嘅噃。不過咧水就好淺，暫時睇唔到有魚仔啦嚇。但係咧有水塘咧就冇咁熱咯。通常咧，如果我哋揾美食題材，得一個係社交媒體，第二個咧有時候同啲叔叔阿姨交流下咧，都知道邊度揾到好嘢食㗎。咁啊，佢哋先至係真正食家。我認為而家社交媒體發達，好似廣州啊，我講廣州嘅，個個都係食家咁，其實唔係嘅，真正食家係呢啲。好，咁啊，大體我哋就睇過啦，我哋會慢慢往地鐵站嗰個方向行翻過去嘅，嗰度係屬於地鐵5號線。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咧，大家有收睇我影片都知㗎啦，我不時會推薦一啲旅遊路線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講到遊客香港觀眾甚至乎海外觀眾翻到嚟廣州遊玩，呢度並唔係一個好選擇，因為呢度咧始終都係一個包括西村西場都係啦，係一個生活嘅社區嚟嘅啫，一個好大嘅社區嚟嘅。咁啊，圍繞住廣亞中學周邊啦，而生成嘅，有好多呢啲公園仔啊，榕樹底啊，有啲街坊美食啊，人文氣息咁。除非你係好中意體驗呢一種，咁啊還好，交通係算方便嘅，但係酒店嘅選擇咧就真係並不太多。如果你時間極為充裕嘅話，咁啊翻到嚟或者喺親戚朋友屋企住啊，咁啊想過嚟體驗一下喎，感受一下喎，咁啊也不妨嘅，因為真係離地鐵站非常之近嘅啫。咁我哋就會喺前邊嗰個路口往右轉翻出去就係地鐵站㗎啦。我哋邊行邊講你睇下點解中國人打乒乓球攞咁多奧運金牌咧，係有原因㗎。你冇睇叔叔阿姨身形好似唔係好 fit，打波好叻嘅。
我哋就喺呢度出翻去啦。咁啊呢度咧就係之前帶大家行過嘅市場啊。咁啊市場今日我哋就唔買㗎啦。經過就係啦，因為冇帶老婆嚟，我亦都冇理由買啲餸翻去啊嘛。如果喺呢個方向行過嚟南海中學，至於我哋咧就沿住呢個市場行翻出去，同埋呢個市場咧點講啊？可能佢租金唔貴嗰陣時，唔知咩原因啊。佢哋啲菜販咧好友善㗎，我哋嚟過幾次啊，有講有笑嗰種啊，仲話你影我啊，影啦咁，好得意㗎，係啊。所以呢個市場咧雖然唔算話好大，但係我哋中意嗰種半戶外形式。但係咧有問題咧就係話附近停唔到車但係咧啲菜價就好平嘅，就喺呢度啦。應該叫南園街臨時擺賣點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個名啦嚇。總之喺地鐵站出嚟咧就非常之近嘅啫。嗱就係咁啦，好多都有得賣嘅，又有苦瓜，又有紅蘿蔔，真係好過我哋琴日去到盤福路嗰度得多啊！嗰度係要去聖街買餸嘅。又有茄瓜啦，2蚊，又有荷蘭豆5蚊半咋，抵買啊，係咪？老婆講啊，過年嗰陣18蚊都買過啊，係咪？個黃皮8蚊一斤，呢度仲有咩白菜1蚊半。哇！呢個市場真係勁，我都真係好耐未試過朝頭早嚟，通常都係傍晚咧同個老婆買餸嘅，一個真係冇而家咁熱鬧。依家全部都係人，所以點解我成日講話咧，朝頭早咧啲叔叔阿姨嚟買餸就係咁解嘅啦。佢哋朝頭早買咗餸，當晨運下活動一下，因為唔係太熱啊嘛。咁啊，然之後可能去飲茶，可能翻屋企煮餸咯，幾好喎。咁嚴格上嚟講咧，呢度都仲算係和平南社區嘅，但係路名就唔會再叫和平南㗎啦。咁叫咩路名咧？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，市場就真係夠大嘅，前邊仲有好長一部分。咁啊，然之後之前同老婆都嚟呢度買過嘅，前邊嗰幾檔都係買嗰啲馬蹄啊嗰啲啊嗱，甚至乎到夏天咧，仲已經有呢啲荷葉賣啦，蒸雞好食啊！甚至乎仲有啲自己煮啲牛雜出嚟呢度賣嘅，咁啊真係夠晒熱鬧啦！嗱好啦，今日影片咧亦都到呢度為止啦，我亦都係時候翻到。如果各位觀眾有你想我幫你去拍攝嘅地方嘅話，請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快滿足你嘅要求嘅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啦，拜拜。